客廳咧就揀咗兩隻主色，就我自己中意嘅粉紅色同埋白色啦。今次咧我就將做嘢同埋衣帽間分開咗。有一種咧係可以伸縮嘅百葉窗簾，源於我細個嘅時候咧係冇一間屬於自己嘅房間嘅，人生第一間衣帽間。Hello， 大家好，我係 Kling， 歡迎嚟到我嘅新屋。話咁快，上一間屋咧已經住滿咗1年啦。如果有 follow 開我 IG 咧，就會知我最近又搬咗新屋啦。成個搬屋嘅心路歷程同埋租樓嘅 Q&A 咧，我哋就留翻下一條片慢慢傾啦。今日呢條片咧就係 Home Tour，Let's go！ 好，咁今次呢間屋咧就係3房2廳2廁，一個緊廚同埋一個露台。成個佈置嘅風格上面咧就同上一間屋好唔同啦。上一間屋咧係成間屋都係色彩繽紛咁樣噶嘛，係一個極繁主義。但係今次咧我就想行一個簡約翻少少嘅路線，咁我哋就由玄關位開始講起啦。門口一入嚟咧，我就擺咗個鞋櫃啦。咁上面咧盡量都唔會擺好多嘢，因為想望落去整潔啲啦。就擺咗一個跟足咁多年嘅喇叭啦，有一塊大鏡啦。出門口之前可以照下自己儀容啦。出門口會用到嘅小物件，例如係鎖匙啊、卡啊、銀包啊，就擺咗呢度。咁點樣可以令到一啲好細嘅東西望落去唔好咁亂呢？就係攞一個盤裝起晒佢哋咧，咁就可以望落去整齊好多噶啦。鞋櫃前面咧就擺咗一個地氈啦，等成個位置望落去冇咁單調。然後咧我就喺呢度放咗一張換鞋凳，佢唔單止係一個換鞋凳，佢係內有乾坤嘅。打開咧就係一堆襪啊，咁我出門口之前咧就可以喺度換襪同埋換鞋。飯廳嘅部分，呢度有一隻貓咪啊。飯廳咧我就揀咗一張全白色嘅長餐台，餐椅咧唔係一 set 嘅，全部都係我自己襯嘅。揀咗2張挨 pan 嘅凳，都係以全白色為主。對面我就揀咗一張挨背嘅長餐椅啦。呢個係超難揾，因為咧有好多嘅長餐椅其實都好大張啦，唔係好適合小戶型啦。所以我就諗咗好耐，我最後咧就諗到我可以用呢一種皮質長嘅換鞋凳加高咗啦。下邊呢度仲有一格可以擺嘢。你睇佢而家匿咗入去咯，咁然之後我自己再用一張毛毛白色墊冚住，就變成一張細細的長餐椅啦。好，咁跟住呢一個粉紅色嘅布係咩嚟嘅呢？我上網睇咧，原來呢啲餐台上面嘅布咧係有名咯，佢哋叫卓奇，冇乜作用嘅，就係靚咯。實用嚟講咧，又唔係話好實用嘅，因為你一定係會整污糟啦。我已經有1笪、2笪、3笪，咁但係咧，我又覺得擺上嚟咧，又好似即刻冇咁單調。大家可以試下用唔同嘅卓奇，咁你就可以有唔同嘅風格。跟住呢度。靚靚的花，揀咗個全白色嘅餐櫃，將個水機搬咗出嚟個廳度，提醒自己要飲多啲水啦。9宮格咧就可以放一啲收藏咗嘅杯啦，有啲係自己畫嘅呢啲。我今次咧即係認真少少去學習呢個收納，盡量令到啲嘢整齊啲，俾大家睇下我嘅成果。打開，買咗啲兜仔可以分翻一格格啦。咁上面咧就係放咗啲人類嘅零食，下面就放咗貓咪嘅罐頭。呢度其實有3個櫃桶，空間嘅問題啦，確實係唔係好方便攞嘢。咁但係我都希望自己盡量少開呢2個櫃桶嘅，因為咧下邊呢一格咧就係放藥物嘅，中間呢一格咧就放杯麵嘅，咁然之後仲有呢一格咧就放 supplement。咁 supplement OK 嘅，好容易拎到嘅。咁呢3個櫃桶就係健康與唔健康嘅交響樂，係3重奏嚟嘅。咁我盡量希望淨係開第一格咁樣咯。今次嘅新屋我都好花心思喺燈光上面啦。呢間屋嘅業主咧啟發咗我用吊燈呢樣嘢。以前咧我自己對於吊燈嘅刻板印象就係哇嗰啲好大盞嘅水晶燈啊，好大好華麗好浮誇。小妹真係見識太少啦。原來吊燈咧係有好多唔同嘅款式啦，有好多唔同嘅 size。飯廳咧我就揀咗個長盤嘅3吊燈襯翻呢個長餐台。咁之後咧就到客廳嘅部分。咁客廳大家可以望下上面呢一個業主咧就做咗一個吊線啦。吊線嚟講咧，咁就即係話客廳呢一邊咧係冇燈㗎。咁所以啱啱搬入嚟嘅時候咧，其實夜晚係會覺得成個客廳係偏暗。咁但係咧，我哋就揀咗一個大嘅落地燈。呢一盞燈咧真係一
燈夠全屋，一着咗之後咧就即刻好光啦，可以校唔同嘅光度同埋色溫。擺客廳呢個感覺都好靚好舒服。啲客廳咧就揀咗兩隻主色，就我自己中意嘅粉紅色同埋白色啦。咁所以無論係茶幾定係梳化咧，我都係揀咗呢兩隻色。跟住呢個大面積嘅地氈咧，其實我係去朋友屋企嘅時候咧獲得啟發。鋪張大地氈咧個感覺係好似空間感會大啲啦，同埋呢隻質地咧係棉麻超好搲咯。即係雖然我唔係貓啦，但係我見我啲貓搲得好爽咯。佢哋都好中意搲，但係搲完你又唔會覺得個地氈好殘好污糟。咁梳化隔離咧，我就揀咗一個高腳櫃啦，上面都係擺咗好少嘢啫 projector 啦。如果平時坐梳化咧，咁你可以直接射上牆喺 YouTube Netflix 勁 chill 咁樣啦。但係如果我喺飯廳食緊飯咧，我又可以咁樣等佢射過去對面啊，食飯嘅時候又可以睇戲。客廳嘅另一邊就係個貓貓天地啦，放咗唔同嘅貓架啦，呢一啲都係我砌俾啲貓貓玩嘅。佢哋食嘢飲水嘅地方就喺呢度啦。好，咁講晒兩邊廳之後咧，呢一度咧就係一個走廊位置啦。左邊咧就係書房同埋衣帽間啦，咁右邊咧就係洗手間，入邊咧就係睡房連浴室。咁我哋就由書房開始講起啦。咁呢度就係我做嘢嘅地方啦，應該會熟悉啲，因為我將上一間屋大部分嘅家私咧都搬咗入嚟呢一間房。上一間屋就係好 colourful，好多顏色噶嘛。咁但係今次呢間屋咧又想行一個簡約啲嘅路線喎，咁所以就將上一間屋嘅色彩咧就搬晒入嚟呢一間房啦，包括係呢一張粉紅色嘅升降台啦，咁佢之前咧就係我嘅做嘢加化妝台，之前呢度係擺化妝品嘅，咁但係今次咧我就將做嘢同埋衣帽間分開咗，咁所以而家咧呢兩個櫃桶咧都係擺晒啲做嘢要用嘅。呢度妹妹啦，佢咧，哎呀走啦。我覺得就係因為呢間房咧係最多舊屋嘅氣味，咁所以兩隻貓搬咗嚟1個月到啦，都係比較中意流連喺呢一間房居多嘅。好，咁我哋逐 part 睇，因為呢度咧雖然間房細，但係呢度應該係最多嘢嘅一間房，所以我哋慢慢講。今次呢間屋咧3間房3個窗台啦，我都訂製晒窗台墊，因為我覺得窗台墊太緊要啦，佢真係勁舒服咧，坐喺上面休息啦，可以利用好你窗台嘅位置。唔係就咁攞嚟擺嘢就算啦嘛，做嘢做到攰可以坐喺呢度啦。雖然暫時都係我啲貓坐多啦呢個位。然後我特登咧今次做咗一個百葉窗簾，百葉窗簾又係哇我即係想試下擁有好耐㗎啦。咁以前都會覺得好似好麻煩喎咁樣，但係原來而家有一種咧係可以伸縮嘅百葉窗簾，到你拆嘅時候都係非常之方便。又可以拉埋，咁就暗啦，跟住就可以咁樣。一變光或者成個拉起又得，主要組成呢一間房嘅嘢咧就係不同嘅公仔。呢度咧就係細細粒硬嘅 figure 啦，到手辦系列訂咗一個咁樣幾層嘅櫃盒，呢邊就擺咗啲公仔啦。呢個都係觀眾送俾我嘅。呢個櫃大家有冇少少熟悉咧？呢個其實就係我之前放喺房嗰個手袋櫃嚟嘅，而家咧就變咗係一個我嘅收藏櫃啦。就擺咗好多都係觀眾送俾我嘅花啊，整俾我嘅小禮物、小手作咁樣啦。New Jeans 區啦，其實我仲想咧整個架放佢哋嘅碟啦，咁但係仲諗緊。都係拎起酒杯啦，聯名嘅鞋盒啦，K 風暴嘅盒啊，觀眾畫俾我嘅畫啦。咁我啲公仔咧就放晒喺呢一個桶度。我係有少少覺得對佢哋唔住嘅，因為佢哋望落去有啲辛苦，同埋好似遭受逼迫咁樣。其實咧我嘅諗法係，我已經同佢哋相處咗一段時間，同埋擁有咗佢哋一段時間啦。我喺度諗，如果佢哋可以遇到一個對佢哋好好嘅新嘅主人嘅話，我係好願意將佢哋送去一個更加好嘅生活。咁所以我嘅觀眾，如果你哋對佢哋有興趣，都可以留言話我知咁樣咯。跟住呢邊呢，就係上間屋最signature嘅紫色鞋櫃，依家呢，就搬咗入嚟書房，變咗一個儲物櫃。上面呢，就都係一啲器材啦嘅文件類嘅嘢，放咗啲 board game 啊。呢邊就放咗啲唔係好常用但係又緊要嘅嘢，咁就 keep 咗喺呢一
個櫃入邊，上面就係我嘅一啲唔同嘅盲盒收藏啊，歷屆嘅合作夥伴們，唔同嘅相機同我一齊打天下嘅各位好朋友、好戰友們。書房嘅燈咧都揀咗一盞粉紅色嘅，咁都係一個吊燈咁襯翻晒成間房。地板而家係個白色毛毛地氈，但係其實原先係唔諗住鋪書房，本身想鋪衣帽間，但係因為多咗出嚟，咁所以就鋪埋書房啦。咁鋪喺衣帽間嘅效果係點嘅呢？我哋就去睇下啦。跟住咧就係衣帽間啊！今次會想整一個衣帽間咧，其實源於我細個嘅時候咧，係冇一間屬於自己嘅房間嘅，我亦都冇屬於自己一個完整嘅衣櫃嘅。但係我細個已經好中意襯衫，咁所以咧呢個衣帽間咧都可以叫係完成我細個嘅一個小小心願啦。嚟講下我今次點樣整我呢個人生第一間衣帽間。頭先講嘅嗰個毛毛地氈，其實佢有啲似嗰啲小朋友玩嗰啲拼圖地氈，咁但係佢就係毛毛版，你就可以自己砌啦，亦都可以自己剪裁。咁我就想我個衣帽間望落去夢幻啲，咁所以就以白色為主，由兩個大衣櫃組成啦。呢兩個衣櫃呢，其實都係我以前嗰兩個衣櫃嚟嘅，冇轉過。嗰個木色衣櫃唔知大家有冇印象？本身呢，我就將佢哋一排過就變成一個大衣櫃啊嘛。我而家呢，就將佢哋分拆咗一邊一個，咁然後因為我想成間房白色啦，同埋我已經望厭咗呢個木色系嘅風格啦，咁但係兩個咁實用嘅大衣櫃如果換咗又好可惜，咁所以我最後咧就用咗一啲小心思，就係掟咗呢啲成塊白色毛毛氈，成個冚住咗嗰個門。佢唔係話超級完美咁樣改裝咗成個櫃，但係對我嚟講就係可以接受嘅。打開就係原先嘅木色，呢個大衣櫃隔離，咁其實呢度都仲係木色噶嘛，咁我就整咗一個帽子牆，將我啲帽咧掛晒喺度，大面積地遮住個木色，咁睇落去都 OK 啦，又係兒時小心願啦。衣櫃隔離就擺咗個飾物櫃，一拉出嚟可以睇到晒自己啲飾物啊咁樣。因為我係超中意戴飾物嘅人嚟嘅，但係我發現呢，而家年紀大咗，而家戴嘅飾物呢，中意簡單啲為主咯。咁但係間唔中都會突然之間，又好想襯啲誇張啲嘢咁樣。跟住一啲髮夾啊、頭箍啊嗰啲，我就擺喺呢度。飾物櫃上面呢，就放咗個香水架。咁呢一邊咧就係一個幾層嘅手袋櫃咯，打開就係咁樣。咁但係因為呢個空間有限，所以咧如果呢道門打開嘅時候咧，係開唔晒成個櫃嘅，會頂住。所以咧，如果我真係要開晒出嚟，咁我就要閂門先開到。但係唔緊要，平時咁樣睇都唔錯。然後我哋嘅衣帽間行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化妝嘅區域啦。上面我就做咗一個窗台式嘅梳妝台，抽咗窗台位嚟做梳妝台咧，咁就可以慳好多位啦。分享下我嘅化妝品收納啦，盡量將同類型嘅放埋一齊啦。粉底一 part， 跟住就係眼影啦、胭脂啦、唇膏啦、con 啦，咁樣去分類咯。髮型用品咧就放晒喺左邊呢度，啲電線比較亂，咁所以我就塞晒喺呢一個格仔位。咁你就咁望嘅時候又唔會覺得真係好亂啊嘛。呢個叫做眼不見為淨大法，成日都用嘅呢個招。呢間房嘅燈咧就揀咗個襯翻晒呢間毛毛房嘅一個羽毛燈。好，跟住我哋就入嚟睡房啦。睡房咧就都係之前嘅油壓床架啦。咁然後成張床咧其實同個牆咧係仲有10幾cm嘅距離啦。咁所以我就做咗一個窄身嘅床頭置物架，上面咧就擺咗個 projector， 臨瞓之前咧就可以煲下劇啊咁樣。窗台位咧都係做一個窗台墊，咁但係呢個就有啲唔同嘅，佢有啲似呢個窗台梳化，高身啲啦，同埋有個扶手位咁樣。但係我就冇做晒成個窗台，特登留翻咗呢個吉位做一個床尾櫃。今次搬屋咧，我就換咗一張新嘅床褥。我自己覺得咧，屋企好多錢可以慳，但係床褥咧係真係唔慳得，因為床褥咧係真係好影響你嘅睡眠質素啦、脊骨健康、你嘅精神狀態啦，延伸到去嘅咧就係你嘅
生活品質。我自己本身腰骨咧唔係健康啦，再加上我長期都要對住電腦剪片，而我自己本身瞓緊嗰張床褥咧，其實係有啲太軟，一路咧都覺得嗰個脊椎嘅承托咧係唔係好夠，好似瞓極都唔夠精神咁。咁所以今次搬屋咧就把心一橫，直接換埋張床褥佢啦。試瞓咗1個月之後咧，我係真正發現原來一張明白你嘅床褥咧係真係可以令到你嘅睡眠去到另一個高層次嘅享受。瞓醒咧，你係真係會有嗰種叉足電嘅感覺。咁我依家瞓緊嘅呢一張咧就係結合咗記憶棉同埋獨立袋裝彈簧嘅德國 Emma 床褥。佢唔單止好瞓啦，佢仲係專為香港人生活習慣而設計嘅貼心支援。咁平時我哋側瞓嘅時候，咪好容易覺得腰骨好似成日都懸空啊，你會擔心自己脊骨係咪會彎啊？而 Emma Original Hybrid 床褥咧，佢最犀利嘅地方咧就係你即使側瞓咧，佢都可以保持脊椎一條線啦，唔會上下彎曲，真正咁樣呵護翻我哋嘅脊椎健康。佢仲內藏7區記憶棉，一瞓落去咧就係溫柔咁樣適應你嘅身體曲線，而且佢仲係歐洲獲獎最多嘅獨立彈簧床墊，喺荷蘭、法國、意大利咧都被評為最佳品質，而設計咧都係得到國際認可。今次同媽咪搬咗一個大西北，但係 Emma 床褥咧都係照樣全港免運費送貨上樓，最快第2日送到，仲有100日嘅免費試瞓，唔滿意嘅話咧可以全額退款，零風險體驗，仲有15年嘅品質保證。如果你都想擁有一覺瞓天光、身心舒暢嘅睡眠咧，不妨俾個機會 Emma。今次咧我都為我嘅觀眾爭取咗一個9折優惠，只要去到官網落單嘅時候輸入 KidLink01，又或者可以去資訊欄撳入優惠 link 度睇下。睡房嘅另一邊咧，本身業主咧就做咗一個入牆衣櫃嘅，咁我哋就換咗一個韓式嘅開放式衣櫃，咁主要就俾我男朋友用嘅，長褲區啦、短褲區啦、衣服區啦，啲篋就放晒喺上面。隔離咧就係浴室啦，浴室咧一眼睇晒，打開放咗啲面膜啊、暗瘡貼啊、紙巾啦，呢度洗面巾啦，毛巾就呢度啦。呢個櫃咧可以話係唯一一樣 keep 業主嘅家私，呢一個白色櫃，咁佢係2層。另外我就買咗呢啲放衫嘅兜兜，咁啱啱好嘅度咗晒，上面2個，下面2個，上面就放乾淨嘅替換衣物啦，下面就係放裝衣嘅浴缸啦。特登整咗一個呢個架，即係沖涼嘅時候可以睇 iPad 嘅。好，跟住出翻嚟呢邊呢，就係洗手間啊，主要就係 for 客人用嘅，即係朋友上嚟嘅時候會用啦。呢度呢，就擺咗好多嘅護膚品。我本身呢係買咗一啲 for 鏡櫃嘅收納啦，但係好可惜唔啱 size，因為佢太厚啦，全部退貨。所以大家如果買一啲收納嘅時候，真係要度好晒啲尺寸。因為其實一個浴室已經足夠，咁所以我就將呢個淋浴間咧改成咗做貓咪嘅廁所，將貓砂盤擺咗喺呢度。其實本來呢度就係花灑，點解有呢個簾呢？係我搬入嚟嘅時候咧，好心急咁訂浴室個浴簾啦，點知我訂錯 size，佢得咁窄咯，掉咗又好嘥啦。咁最後咧，我就用咗個伸縮缸，用翻呢個簾，啱啱好咧就可以遮住呢一個位。呢個位係咩呢？噔噔噔噔噔。就係放啲掃把啊、拖把啊、地拖啊、清潔嘅嘢，閂埋佢咧，靚晒睇唔到。我哋嚟到尾聲啦，廚房。今次最花心思嘅收納咧，應該就係喺廚房度啦。逐 part 同大家講啦。咁首先呢度就係一個大雪櫃啦，微波爐下邊整咗一個架咧，係放餐具嘅，咁樣拉出嚟，跟住呢度打開。本身嘅櫃間隔咧都好高啊，所以我就自己調整咗之後，再買咗唔同嘅層架去搭起我啲沙煲冷餐，但係呢邊門咧係開唔到嘅，因為我將個洗碗機擺咗喺呢度。原本呢度咧係一個雙星盤嚟嘅，咁但係咧我就封咗一邊，擺咗部洗碗機，咁所以變咗呢邊櫃個門咧係開唔到嘅。咁但係唔緊要啦，因為佢本身嘅收納已經好足夠，咁所以咧我呢邊就擺嗰啲又係唔係好常用嘅嘢。如果真係要用，其實我擔張凳仔咁樣攞咧都攞得到。呢個櫃先啦，可以坐喺度傾啊！呢張凳仔咧就係放我擒高擒低攞嘢，又或者而家咁樣坐喺度同大家傾偈。寶寶 ，hello！ 哇，呢度係我嘅收納小天地啊，全部都係我自己裝㗎。咁樣拉出嚟咧就係碗啦，跟住咁樣拉出嚟咧就係碟啦。
仲有呢度拉出嚟咧，就係啲煲具，仲有啲煎 pan。呢度打開就好混亂嘅，買嗰啲洗衫用嘅嘢啦，啲衣架啦，買嗰啲收納盒咧，可以放呢啲洗衫珠珠啊，啲洗碗機嗰啲清潔劑啊。今次唯一一個我覺得新屋美中不足嘅地方，電磁爐。如果有明火係會開心啲，但係唔緊要啦，我又唔係什麼廚神咁樣，電磁爐都夠我做噶啦。呢度全部都係櫃嚟嘅，咁呢度咧就擺咗啲罐頭啦，買咗呢啲可以咁樣轉盤。呢度就係放咗啲調味料啦，因為我個人比較麻煩咁樣，所以另外又再買啲嘢裝起佢哋，想望落去靚啲、整齊啲咁樣啦。咁呢度咧係一個高身嘅櫃嚟嘅，哇！我發現咗一個超好嘅收納東西，就係呢個公仔麵盒啊，可以將你食開嘅公仔麵拆到一包包咁樣收納到好似好整齊咁樣，好似去咗嗰啲無人拉麵店咁啊！上面咧呢個層架都係我自己裝嘅，因為佢好高身啊嘛，咁我就再裝多一層，咁佢又可以再擺啲嘢。咦，廚房好似差唔多啦，講完啦喎，咁就咁。終於嚟到最後啦，就係露台嘅部分啦。今次貓王揀咗白色啦，原來都可以好襯個廳。今次呢個露台咧，就比起以往嘅露台咧都闊落啦，可以放一張茶几，仲放到2張凳。上次我啲 friend 嚟嘅時候咧，3、4條友匿喺呢一個露台度，半日都唔會覺得好逼。跟住露台地板咧，之前嘅地板咧已經跟住我搬2、3間屋啦，我都覺得佢係時候退休啦。咁同埋因為空間大咗，所以個地板數量都唔夠啦。今次就直接換過晒新嘅，揀咗偏淺色同白色嘅地板，再買咗一啲白色嘅石頭仔放喺側邊，望落去就係一個簡潔嘅白色露台。呢度仲有一個晾衫架，咁平時就會將啲嘢搬埋一邊，咁就喺度晾衫。平時就會喺度睇下風景啊，吹下風啊。要瞓着啦。好，終於都介紹晒間屋啦，講到口水都乾埋，應該係一個幾詳盡嘅 home tour 嚟嘅。希望你哋中意呢條片啦，有啲咩關於呢個屋企或者搬屋嘅嘢想我 share 多啲咧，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記得 follow 嘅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